教紮辮二嘅環節啦。今日咧，我教大家紮呢條好 Q 字嘅辮，除翻條邊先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首先咧就要好似我咁喎，首先咧就唔好咧紮起呢邊啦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呢個好快，我諗咧大約2分鐘到啦，就整好噶咯喎。首先啦，咁啦，梗係有啲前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有啲前音之後咧，咁咧你就紮起佢喎。咁記住咧，呢度有咁高就紮咁高，知點解 Q 啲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咧用一條長巾紮起佢。咁啊，紮起咗咯喎。咁跟住咧就將後面嘅頭髮喎，呢度擺喺度啦。咁後面剩翻嘅頭髮咧，都係要紮起佢嘅喎。咁樣啦。但係咧紮起佢咧就唔係平時咁樣咧紮個馬尾嘅喎，咁你睇住，捲佢，咁咧一路捲佢咧，就可以拉到喺上面啦。咁喺上面嘅時候咧，咁呢一條頭髮咧就係後面捲出嚟嘅，呢一條係小馬尾啦。咁跟住咧就紮喺呢度，紮喺佢嘅前面，之後用一支髮夾，咁好 Q 嘅頭辮出咗嚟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梗係要裝飾一下啦。咁我哋就戴翻個頭，係咪好靚啊？耶！完成啦，拜拜。